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uma， 我係獨角獸 SUTF 嘅小分隊獨食。今日我嚟到超有煙火氣嘅西華路，喺呢個地鐵口出嚟咧，行2分鐘左右就可以到西華路。呢條街簡直係老港嘅美食天堂，老字號、街坊味、平靚正，全部都有。今日就由我帶大家由街頭食到街尾，走！我哋依家嚟到我哋嘅第一站麗林食店，排隊排到出晒門口啊！佢哋呢間鋪頭咧就係專門食啲河粉啊、米粉啊、豬雜湯啊，基本上你點佢個招牌嘅話都唔會踩雷噶啦。等咗半個鐘頭，終於上啦！呢碗豬腰撈河粉，佢啲豬腰都係幾大片下，然之後撈埋啲汁。佢啲河粉咧係嗰啲比較粗啲嘅，每一條咧都特別好掛汁。我哋仲點咗一支薏米水，呢個薏米水咧都係佢哋鋪頭嘅招牌嚟嘅。廣東人最叫咩啊？最緊要就係去濕。我哋而家嚟試下呢個豬腰，聞起身係咪冇咩騷味嘅？好大一片下，好彈牙，冇腥味。呢個豬腰可以，係要保證每一條河粉都掛滿呢個汁。第一啖，其實佢呢個咧最緊要就係靠呢個汁，佢只要呢個醬汁整得好味咧，就 OK 噶啦。再試下呢個薏米水，香，因為好多薏米咧，你飲會有一陣嗰啲果味咁樣，佢呢個冇 OK 嘅。